站到成都到啦，唉，落客先。今日揸呢部波浪真係爽啊！5669，今日做支援啫，有掣，喐唔到嘅大佬，搞乜嘢？喐唔到喎，踩咗冇嘅，試下先，試多次。3號，試下喐，又喐唔到嘅大佬，咩事啊大佬？搞乜鬼啊！唉，真係好似壞鬼咁，喐唔掂喎大佬，壞鬼咁嘅，唉，冇計啦，唉，篤機啊，突發事故啊，開個門先，唉，拉掣啊，試多幾次先，唉，冇啦，結果都係要咁啦，唔機啊，唉。各位乘客啊，壞車啊，我哋你等下部車過嚟再運上田嗰度啦，因為你哋行返過去咯，行完隧道嗰度，部嘢真係壞咗啦，唉。